Hello，咁咧上一段片咧就同你講到呢個 listening 嘅呢個 part A 有啲咩要注意啦，今次咧就同大家講呢個 part B 啦。咁 part B 嚟講咧，其實都係嗰句啦，你做 B1 定係做 B2 咧咁樣。咁其實我個人覺得啦，我會鼓勵啲學生做 B2 嘅。其實因為咧，你大部分嘅 point 啦，大部分嘅可以攞分嘅位啦，其實你都可以喺 data file 揾出嚟嘅。不過近年嘅 data file 咧，我都想講一樣嘢咧，就係佢哋即係個 data file 咧係難咗嘅，即係你難去睇得明佢想講啲乜嘢。咁所以如果你話你對自己嘅英文都冇乜信心嘅，或者你自己可能睇 data file 已經覺得好吃力啊，或者有陣時你會覺得唔明佢講啲乜嘢嘅話咧，你都係做翻 B1 會比較適合啲嘅。咁其實都唔緊要嘅，你做 B1 做 B2 都好啦，其實個策略同埋個技巧都差唔多嘅啫。你要小心翻啲 language 啦，就千祈唔好搬字過紙啦，即係唔好抄太多嘢。咁你要嘗試下用自己嘅句型去組織啦。咁你用自己嘅句型去組織嘅話咧，用嚟去都係用一啲好簡單嘅 conjunction 咧就 OK 嘅啦。即係你要知道就係唔好就咁將 data file 裏邊有嘅嘢一字不漏咁樣抄翻落去當答案咯。咁樣係唔得㗎，你一定要自己去組織一下，試下用自己嘅句型啦，用自己一啲連接詞啦，將啲嘢去重新去演繹翻出嚟。因為有陣時要好多 data file 嚟講啦，其實係要你去將件事講翻俾其他人聽嘛。咁所以有陣時你要注意翻就係你要留意個 tone 啦。咁啊同埋你講組織你啲答案有陣時你可以諗下就係 formal 啊定係 informal 啦。有陣時一啲比較 semi-formal、informal 嘅嘢咧，你可以用多啲 you 啦。所以點解你一定要用翻自己嘅文字啦、自己嘅句型去組織，就係因為你要想用翻另一種 tone、另一種方法去講翻俾人哋聽嘛，或者去吸引人哋去做嗰樣嘢嘛。咁你可能就會話 you may want to check out 啲呢樣嘢咁樣。咁所以你一定要小心就係個通嘅問題啦。咁啊，另外文體上邊啦，其實你可以去熟讀呢個 report 啦，熟讀寫 email 啦，熟讀去寫啦 letter to the editor 啦。咁我寫錯字啦，呢度 letter to the letter。OK。咁啊熟讀呢個 speech 啦或者 script 啦，speech 同 script 咧都好似嘅啫，只不過 script 咧比較 informal 少少，同埋比較有趣輕鬆少少啦。咁我可以熟讀下一啲 article 啦，即係會有一啲網絡上嘅文體咁樣，即係會叫你寫個 web page 嗰啲文章噶嘛。咁呢啲你都可以去熟讀啊。咁至於你話點樣去熟讀啊，點樣可以知道呢啲點寫啊？咁其實你可以睇下 samples 嘅。咁我就有個網站啦，就係呢個 DSE Star Tracer me 嘅呢個網站啦。咁你可以入去睇下呢個 sample 啦。咁我亦都去 show 俾你睇，就係個網站裏邊啦，有一啲 sample 喺度啦。咁啊，稍後時間我可能會更新多啲唔同嘅 sample 等等。即係譬如你撳2023嘅話，你可以去睇一睇2023即係 video script 點樣寫啊。即係 email 可以有啲咩要注意啊？啲格式係點啊？announcement 呢個係一個 web page 嘅嘢嚟嘅，其實咁啊，所以你可以睇下點樣去講翻呢啲即係點樣去寫翻呢啲問題出嚟啦。OK。咁啊，都係嗰句啦，即係盡做啦，你做得幾多得幾多啦，唔好因為 paper one、paper two 考得唔好，或者因為之前中文考得唔好啦，而家咧就開始去放撇啊，或者去唔繼續努力咁樣啦。咁啊，我鼓勵你都係即係堅持埋佢啦。而家只係考到英文嘅咋，你仲有好幾科要考嘅，所以真係而家呢個 moment 嘅話，唯有就係盡做，做得幾多得幾多。咁啊，聽日嘅話咧，記得繼續努力去做好你嘅 paper three 佢啦。OK。咁啊，reminder 就講到呢度啦。咁啊，你哋記得加油，祝你哋聽日有個好嘅成績，同埋考試順利啦。OK。拜拜。